好，各位同學，我哋今次咧講解係 Excel 第4份嘅功課嘅題解啦。咁今次咧主要咧係希望大家係建立一個嘅座位表嘅嚇。咁你見到啦，咁就係開頭呢個座位表啦。咁咧就有個教室嘅樣嚇。咁咧入邊係冇學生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希望咧就係話喺 source 嗰度咧，咁咧就編配翻唔同嘅學生嘅座位。當編完之後咧，咁佢就會根據翻佢 location 顯示嘅位置。譬如我哋呢家咧總共有16張凳，咁咧佢係根據翻佢嗰個嘅 sitting plan。咁咧，譬如1號係俾個1字嘅時候咧，佢就喺 sitting plan 嘅對應嘅位置咧就顯示翻學生嗰啲嘅資訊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嗰個嘅習作咧，我哋總共係得4個指引嘅啫。咁我哋逐步去做一做啊。好，首先第一步啦，佢就話喺 sitting plan 呢個嘅工作表入邊 ，F10 到 I11 進行跨欄至中。咁咧就依家原先呢度有係8格啦。咁跨欄至中咧，咁即係將佢變成1格。咁所以我哋揀晒先。揀完之後咧，喺上高對齊方式側邊呢一度咧，你見到有個跨欄至中嘅。咁你撳佢一下咧，佢就會做咗跨欄至中噶啦。咁即係將啲8格變成1格，另外將啲資料咧就擺喺中間。好啦，第二啦，佢就話啦，希望咧呢度咧佢會出翻教師桌啦，咁側邊咧就會有開括號，再擺埋你個班嘅名嘅。咁呢個班嘅名咧，我哋喺 source 嘅 F1 呢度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喺 source F1 呢度咧，如果我改班名嘅時候咧，譬如依家4X，咁咧佢就會出翻就係教師桌開括號 4X 3括號啦。譬如呢個我改咗做 1A， 咁咧佢呢度咧就會出教師桌開括號 1A 噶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做法咧其實咧就好簡單啦，咁就將啲字黐埋一齊得啦。咁所以我撳咗呢一格先。咁你見到啦，佢原先嗰個嘅字咧就係等於教師桌嘅。咁咧之後咧，我依家咧，我想揸個開括號俾佢加開括號啦，跟住咧我用個 and 呢個符號，譬如我哋上次都用過噶啦，咁就將 source 嘅4x2即係呢一格黐咗上去。咁黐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刪埋就再 and 啦，咁咧就刪翻到括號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就完成咗第2個嘅指引要做嘅嘢啦。好啦，去到第3啦。佢就話喺 source 嘅工作表入邊啦，咁咧就將個學生嘅顯示姓名整出嚟，呢度做個顯示姓名。好啦，呢個顯示姓名佢點樣做法咧？佢就話咧要係佢中文名，跟住開括號，跟住就班別，再加2個位嘅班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呢個等於啦，等於就係佢中文名，跟住之後咧就再and 啦，黐啦。首先我就要黐個開括號俾佢，跟住之後咧我就再黐啦，黐個班別俾佢，跟住咧我哋再黐埋個班號，再黐埋個3括號搞掂啦。咁但係問題咧，依家最主要嘅咧就係話，如果個學生個 class number 係得1個位，但係我要黐2個位俾佢嘅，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就要做一啲處理啦。咁咧我就將嗰個嘅班號加一啲數之後咧，就令到我最嬲尾2個位拎出嚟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拎最後邊2個位，咁咧就係用 right 啦。咁 right 嘅時候咧，我就將100再加個 D2，之後咧拎個2個位出嚟。我咁樣嘅做法咧就話啦，如果原先佢係10號嘅，咁10號加100變咗110啦。110咧又係最右手邊拎2個位咧，就拎到10呢2個字出嚟，就拎到10號啦。咁但係佢好處咧就話，如果你個學生個學號係個位嘅，譬如我得3號嘅時候咧，我將100加咗去變103咧，由最右手邊開始拎2個位咧，就拎到03出嚟，咁咧符合咗題目要求啦。好啦，拎完學號之後咧，最尾我再黐啦，黐埋個3括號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就會出咗個 display name 出嚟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將佢拖到去最尾啦。你見到例如第11行，咁咧佢就會出到02呢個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第3個指引完成咗啦。好啦，最後咧，我哋就要寫翻一個嘅 sitting plan 嗰度啦。咁咧就係喺 C、D、F、G 欄入邊對應嘅學生位置咧，就顯示翻個學生嘅顯示姓名。OK， 好啦，咁咧頭先講過啦 ，C、D、F、G 究竟佢邊個位代表咩咧？我哋就可以睇翻 LOC 呢度啦。C 欄就係13到16，D 欄
9到12 ，F 欄5到8，G 欄1到4，咁咧就將呢16個位置擺翻落去。好啦，咁假設咧我依家亂擺啲位置先啦，譬如係呢度係睇下先啊，記唔記得你哋上堂位置咧？呢個係8，寶儀係7，朗林係3，精純係4，嘉銘係1、2、3、4、5，伯希係1，柏添係16，蔡奧爾係12，溫偉業係6，陳海橋係2，葉國晶係10、11，跟住15，係啦，應該你哋依家個座位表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希望咧就話等陣咧，我呢度打完之後咧，你哋嘅名會出翻晒喺度。好啦，咁我哋嘅做法咧就係用個叫 xlookup 嘅函數啦，咁咧就等於 xlookup。好啦 ，xlookup 咧就係話我哋去睇翻你個位置。好，首先呢一個位係16號位嚟嘅，咁所以咧我係睇翻 location 呢個位16。好啦，咁咧16佢喺邊度揾咧？就喺 source 嗰度啦。咁咧就係喺呢一紮嗰度揾下，揾到16。揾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俾翻個 display name 佢。萬一揾唔到嘅時候咧，我就兩個雙引號啦。咁咧就即係話咧，我如果揾唔到咧，就留翻8。咁另外咧，最嬲尾我係要完全一樣先得嘅，咁啊打個0字俾佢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條式就打完㗎啦。咁所以見到咧話柏添佢出咗喺度啦，咁我哋再睇多條式一次啦。咁我哋做法咧就等於 xlookup 啦。咁咧就即係話叫電腦幫我去做對表。咁對表入邊咧，我對個數字係咩咧？就喺 location 嘅對應位置 C2 揾到啦。咁今次我揾16號位邊個人坐嘅？咁揾嘅時候咧，就喺 source 嘅 A2 到 A14 啦。咁即係話睇頭先嗰個嘅座位嗰度揾啦。揾到嘅時候咧，就貼翻佢個 display name 出嚟。如果冇呢個人咧，我就打翻空白俾佢。跟住咧，最嬲尾話俾你聽，我係要 exact match 嘅。咁即係話咧要完全一樣。咁所以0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做完呢個之後咧，咁其實好簡單，再將呢條式咧就黐翻喺晒嗰10。好啦，咁你發覺咧，咁樣黐係冇晒啲人喎。點解會咁樣咧？其實咧，我哋要睇翻呢一個位置，我哋有一啲嘢我哋要鎖住嘅。例如，大家望到啦，我哋嗰個嘅 source， 無論你睇邊格，都係喺睇翻2至14行嘅。咁另外啦，我哋咧所有嘅 sheets 都係 A 欄，所有 display link 都係 B 欄。咁所以咧，你發覺我哋咧要將條式抄到咁多16格都有咧，我條式我係要有啲嘢鎖住佢嘅。咁第一，我個 source 咧一定係 A， A2 咁即係話咧，淺 A 淺2去到淺 A 淺14嘅。咁即係話咧，無論任何一個位置咧，我都係睇翻 A 淺 A 淺2去到淺 A 淺14嘅資料啦。咁佢俾翻個 display name 我一樣啦，係淺 B 淺2去到淺 B 淺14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咧我就鎖晒啦。鎖完之後咧，你可以再試多次啊。咁當我將呢條式去複製嘅時候，呢啲正常啦。好啦，見唔見到啊？C 欄嘅同學咧都出翻晒嚟啦。如果本身冇人坐喺嘅時候就空白啦。跟住去到 F 欄咧，你見到咧佢係貼翻啱晒啲位置嘅同學名出嚟嘅。咁所以咧記住啦，我哋喺適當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鎖佢啦。咁你鎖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今次咧就將打開條式，將佢複製翻落呢16個位置。咁我哋就完成咗今次嗰個嘅習作噶啦。